開啦！韓國人嗜辣如命，無辣不歡。老豆老母、阿哥細佬、條仔條女冚家都食辣。而今日我哋嚟到宏大，一試傳說中嘅炒辣雞店，感受咩雞 hit？大家知唔知點解韓國人中意食辣啊？點解？因為凍啊！生活枯燥嘅時候，想要啲刺激。錯，一句到尾，為咗佢哋嘅自尊啊！喺韓國食辣咧，除咗代表可以保暖之外咧，仲代表男人嘅自尊心。你越食得辣咧，就代表越有魅力。哇！你係咪啊？成熟。輸咗點啊？輸咗咪飲晒成支佢咯。哦，飲酒唔得，唔得。我冇諗過考慮過佢係我對手。我唔食得辣，我係差。唔係因為我食任何少少辣我都覺得好辣嘅，所以我唔係正常 standard 嗰啲。呢個 item 好明顯一睇就知係俾啲唔食辣嘅人食㗎。係咯，你仲講出嚟，我都要拍㗎啦，我走到咩？我走唔到㗎啦。最辣嘅你食咯。唔係，但係我都會食嘅，即係我都係頂硬上，我都會照食嗰啲人嚟嘅，因為覺得好食嘛。如果好食嘅話，都會食咗成兜嘅，所以係。唔使成兜食嘅，成個食辣挑戰分4輪，每輪有唔同嘅主食材，而辣度都會有所提升，而且需要全員撳上輕鬆掣先可以到下一輪。真輕鬆定假輕鬆？睇下邊個辣住咪知咯。我哋台面咧，其實每一支水咧，代表你哋嘅魅力值。咁喺最終咧，水剩得越多咧，就代表你哋魅力值越高。咁魅力值越低，再食到 round 啊！真的？哇，變態嘅！你食叉雞雞，先試咗啲雞先啦。哇，得唔得啊，花姐？喂，唔係啊，花姐都係一個幾好俾我參考嘅指標嚟嘅。冇反應我花姐。冇事喎。等先，喺度焗緊，我覺得得唔辣唔辣先？輕鬆。咁真係唔辣，即係佢冇啊，咁冇照冇效果喎。好啊，嚟啊，第一嚿。努力緊，有個方法嘅，你不如一次過做呢個痛苦。輕鬆。第2輪咧就係吸晒啲辣汁嘅菜同埋年糕。哇，菜先係。係啊，菜。你要開我My God！我唔夠膽爆泡喎。但係個菜係甜嘅，但係呢個係辣啲嘅。唔好啊！飲醉啦，開始飲醉，食辣食到醉咗一個人。你個魅力啊！我魅力唔係俾一支水嚟定義我。我目標起碼嘅呢一 round 呢個係我嘅對自己嘅承諾，男人嘅尊嚴啊，係嘛？上我講嘅一嘢轟落去，你唔好理咁多，你轟落去啦！你轟晒落去就唔使分4次啦。你咁樣 keep 住辣好辛苦啊！快啲啊！我幫你第一嚿啊！我幫你講埋 ，no， 啱啱講咩？no， 嚟啊！撳 OK，next one。最吸辣汁嘅拌麵啊！多啲啊，多少少啊，多少少。多少少你真係冇人性啊！你真係。個巧妙就係一
一塞落口就吞落去，唔好俾條喺條脷度停落。好嘅，嚟 ，Let's go！我哋咁飲。定我借杯水俾你飲啊 No， 係咪玩 No？ 我本能好想開。其實你好似俾人打咁啊！你開啦。真咩？咁佢擘大口等條脷唞下氣啊！有啲用啊！得，有水，咁得啦。唔好飲啊！唔好飲，頂住，頂多 round， 你頂多 round， 得唔得？頂多 round，just do it，just do it。好似就生仔咁樣。Do not drink. You're the man. You're the warriors. No, give me that. 收翻嚟。No. 唔幫嘅話，咁第三啦，開始。開始，3、2、1。Oh my！ 哇！呢個真係衰過 Mirror 高人飲醋啊！你知，真係快失機。I'm a man。成間鋪頭有人望住我。喊晒流晒口水啊！其實我直頭冇話唔俾飲水，只不過佢係代表你嘅魅力值啫。咁咪係咯，你做咩要將佢定義成魅力值啫？其實講真啦，魅力呢家嘢一睇就知你有啦，使乜憑支水啫？但係你記得你係對自己嘅承諾喎。我對啲承諾係第2 round 開始就可以有。今晚仲有冇承諾？今晚好似冇承諾，我哋諗咯。其實飲完水冇乜用。夠唔夠啦？夠到。呢個世界清晰晒。哇 ！I love water, man. Water is the best. 簡直兩個世界。但係又要翻嚟呢度啦。有冇壓力球？飲多啖啦。你而家好有魅力啊！你飲啦。我哋偷偷地飲啖奶治一治個胃。No， 我唔係叫你作弊啊，我驚你胃痛就拍唔到啦。No， 你個胃有冇興先？講真，我人好興啊。真係治一治好啲喎。No， 咁咪唔公平咯？佢哋兩個都冇。你個嘴白晒，你快抹埋個嘴先。都係紙嚟嘅。你飲咗幾啖水冇晒魅力。OK， 啱啱花姐係話要俾奶我飲，係真係好 free 嘅。No， 公平，唔飲，但係可以飲水。啊，真係好辣 ！Oh my， 得啦，下個啦，好嘛？最後一關，梗係打大佬啦！呢間店嘅特調辣醬，撈埋主食材一齊食，肯定 too hot to handle 啦！三位，你哋今年仲唔食？要咁落力咩？宋文係完㗎啦，見親佢都冇好嘢嘅喎。第一次印象都麻麻地啊！下次唔好俾我見到我哋。我放棄，對唔住，係我錯。係辣，但係即係對比好多真係辣嘅都還好嘅其實。Hello， 飲水啦！咁其實點都輸㗎啦。冇問題。好，你心理咁差嘅？你飲可樂仲要？飲杯。No。Thanks bro。哇，整體嚟講，我要好好訓練下我食辣嘅點解瞓？體質，去應付嚟緊我嘅職業生涯嘅綜藝節目。嗱，咁我哋睇翻支水啦，咁即係顯而易見，魅力值最低嘅就係安石咯。Hello。哎喲，教住嘴仔紅晒，魅力值又冇埋，點忍心罰你呢？等我哋俾啲甜頭你啦。解辣咧就飲水，有啲就飲汽水。我請你。多謝，多謝。多謝，玩得開心啊！多謝。Thank you。
呢個真啊！雪糕都搞唔掂，但係佢係好好食嘅。新年你人係好 sweet 嘅，節目組麻麻地啫。節目組好用心嘅，係我唔好啫，體質生得差，唔食得辣，勁好啊！又冇用，又唔識拍節目，又中意飲水，又冇魅力。繼續啊！繼續啊！做啊！我食晒佢咯咁。嗱，咁樣咧係5萬喎。Thank you，thank you，好肚餓啊！冇錯啦，我哋今日嚟到馬場洞啦。馬場洞係韓國好出名嘅韓牛一條街，最出名咧就係呢度可以食到韓國最高等級嘅1++韓牛，即係會入口即溶嘅。某啲部位睇你食咩部位。咁所以咧，今日我哋就係有6款韓牛嘅部位俾你哋試食，你哋就要配對翻相對應嘅部位啦。咁成功咧就你哋食，失敗咧就梗係我哋食。哇！咁點好意思成功啊？咁我哋唔會為難你哋嘅，咁我哋都特製咗一個 menu 俾你哋，根據咗韓國分韓牛嘅5大類別，分別係香氣啦、牛肉味啦、油花、甜味同埋肉質。另外咧，我哋都加咗一句製作組嘅食後感俾你哋嘅，咁你哋就可以根據我哋呢個形容詞同埋韓國嘅分法去配對翻啦。嗱，一號韓牛出現咗啦，咁大塊一定唔係橫膈膜，因為最似好多筋嘅地方。佢都幾平均啊，算唔算？係佢平均啊。Which part？Which part？佢指上面呢啲以為佢哋嘅，唔係板腱肉嗰啲，前隻啦，前隻好食啲㗎。前隻係牛加羊肉環，係啦，後最肥應該係肥少少嘅，後者應該冇咁肥。佢啱啱個視線係偏後嘅，因為後啲係越瘦啊，我記得。哇！OK，後脊肉，後脊肉。我哋試埋先啊！唔使啦，後脊肉咯。你想唔想食啊？你想食我搭個前脊肉俾你啦。哇！但係佢係有油脂嘅㗎喎，佢唔係入口即實正喎。後你隻咯，我很粗，但我很溫柔。好嘅，後脊啦，後脊啦，後脊肉，相信老闆。答案係啱嘅，即係老闆咧就心地善良啦，俾你哋咁樣欺騙咗。梗唔係啦，邊有欺騙啫？我哋都要用我 reconfirm 係咪後脊肉？佢啱啱個視線係偏後嘅。哇 ！OK， 後脊肉，後脊肉。肯定係板腱。食燒肉嘅時候，呢啲永遠係板腱。係咯，似係嘅。板腱。即係講我哋循例咯。循例啊！佢想循例啊！由於老闆啱啱俾貼士，而家俾節目組強制踢出咗呢間佢自己餐廳，所以我哋而家要我哋嘅燒肉之王出面。Jeremy 點解咁中意 cons 啊？下次見到 Jeremy 你就可以咁 Jeremy 就會幫手嚟夾你。差唔多應該食得。好啦，試下呢個板腱肉。溫和人俾。好，3、2、1，板腱肉。哦。食燒肉嘅時候，呢啲永遠係板腱。板腱。係排骨啊！哦。排骨平時見到條骨啊嘛。違反商品説明條例啊，老闆。排骨點會冇骨咧？因為香港菠蘿啦。好啦，請你食啦，係。請你食啦，請你食。試一嚿啊 Jeremy。好啦，下一個望一望先，呢個幾靚喎。係咯，即係個色係似高級啲嘅感覺。同埋佢係嗰啲分佈平均。分佈平均唔通係前隻肉？佢兩邊唔同喎，見唔見到啊？呢邊係淺色啲，呢邊深色啲。呢個好重要資訊喎，Jeremy，即係佢個位置可能比較中間啲，咁啱有兩邊係咪咧？即係佢係橫膈膜肉啊！橫膈膜唔係好細塊㗎啦，都係撞啫嘛，我哋。咁應該係前隻咯喎，係咪啊？係咪前隻肉啊？因為3、2、1，前隻肉。Sorry，講羊環，唔好意思。係錯嘅。啊！
咁呢個係咩啊？定係佢橫膈膜，但係佢係話牛尾肉佢環形嘅獨特氣味喎。呢個唔獨特啊！呢個平時食燒肉都會食到㗎。牛胸叉。哦。啊，佢真係牛胸叉喎。但係咧，佢有啲特別嘅咧，牛胸叉咧，佢係位於一個筋膜嘅地方，所以佢其實咧係有一條筋喺度，佢係特別入口即溶啲嘅。好。望上鏡頭做一個好感應。好啊 ，next。哇，好長嘅，牛脷咁啊！咁長啦？呢個邊個可以有個咁長嘅地方？前隻，但佢都大隻喎，邊個長啊？應該一定係前隻，一定係同個隻嘅關係。係啊，有好多融會喎。仲有韓燒嗰啲隻嗰啲唔知咩就係呢啲啊，好肯定。你就好啦，平時韓燒會食隻嗰啲肉，食唔到食隻嗰啲位嘅。我食嗰啲肥牛，食嗰啲小腿啊、火腿啊，屁股啊，但係買晒樓買晒車喎。哇！佢啱。見到成日食噶嘛，成日見到呢個字嘅。3、2、1，板腱肉。係啱嘅。好嘢！哇，真係好難分喎，但係。呢個係我哋嘅第5號韓牛，咁佢亦都係老闆最中意嘅部位嚟嘅。但係佢係特別厚嘅。咁厚應該牛腹啦。牛腹有啲道理喎，你又。如果唔係扁點鎖到啲啲汁？ sense 喎，啱喎。韓燒傾啊！咁呢啲隻嘅唔似啦，係嘛？牛腹啦，係嘛？但我哋啱啱覺得似隻嗰啲全部都唔係隻喎，咁所以其實唔似嗰啲係咪就係隻咧？係咪牛腹啊？牛腹咯，上腹咯。3、2、1，牛腹肉。我哋笑到我哋連食都未食誒食埋先。哇，好多汁！牛腹肉。係錯嘅。牛脷啫。真係有啊！呢個係天堂嘅味道。金比例喎。咁上一個似天堂啲味道嗰個係叫幾號咯？你有試過？你有試過？亦都係我哋最貴嘅一款牛啦，一隻牛入邊咧就係得1 kilo 嘅部位。咁我哋一隻牛啊，得1 kilo 啊！咁所以咧，我哋梗係要請重量級嘅人幫我哋介紹啦。好嘢！嚟到呢個馬場就一定要食呢個韓牛，呢個係全場最貴嘅。係咩部位啊？呢個？我都想你估中，因為我真係好想你試下。都唔係剩低好多個選項1嘅。kilo 喎，但係，喂，前之後咁大嚿喎，可能係嗰個。所以得翻橫膈膜啫，真係。最貴嘅。哇！呢嚿分佈平均，少少汁唔會太多，成餐就嗌佢嗰度。橫膈膜肉咯。肉佢環形嘅獨特氣味，佢環形嘅口感咯，好食。好吃。3、2、1，橫膈膜肉。係啊，我哋食咗6個部位啦，你哋係啱咗3個。哇！有啱咁嘅係咯，犀利啊！我發現姜濤係燈神嚟㗎，即係姜濤話係咩就似都唔係。但係佢一上嚟就麻麻見唔係你好中意麻麻見你好中意楊玉環，係你講咗好多次都係楊玉環。肯定有啊！ 3、2、1，楊玉環。思純姐， 4個一齊喂，一齊喂。知唔知得？頭先為嘅咩啊？呢個啊？橫膈膜。我哋都唔知。我哋都唔知。